歡迎大家嚟到世界360。橫福爾嘅事件咧已經發生咗成個幾月啦。嗱，我哋亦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從呢個北京過去一個月以嚟嘅一啲成個反應嘅幾次嘅睇咧，即係香港咧就嗰啲涉案嘅嗰啲商人就肯定走唔甩㗎啦。但係咧官員都一定會攞啲嚟祭旗嘅。坦白講啊，呢啲咁嘅政府公務員，我哋大家都眼見㗎啦，個個都掛住 hea 都冇嘢做嘅，係咪先？班友都好 hea 下嘅，個個白豆糧係咪一日翻幾個鐘啫？叫你監督啲嘢，老實講，我哋睇睇呢班友有冇真係好好監督啫？咪又係亂咁嚟，所以揾啲人出嚟祭旗，大家都 happy 啊，係咪咁講啊？嗱，佢揾啲咩人嚟祭旗咧？我哋就覺得就係話會係揾一啲當屋宇署嗰啲走唔甩啦，啱啱係嗰個區。咁啊，呢幾年負責呢個區嘅監督嗰啲人啊，通通拎出嚟斬頭啦。嗱，其實我哋睇到啦，啱啱李家超喺北京述職嗰陣啦，習近平都同佢講啦，話一定要將相關涉案人員咧就要即係要處理佢咁樣。嗱，相關涉案人員咧，去講呢啲咁嘅嘢咧，絕對就唔係話揾一個普通嘅商人啊，普通嘅蛋散，唔係揾我哋呢啲人去孭。講得到話要揾人去負責嘅，通常佢哋係按照佢哋官場嘅慣例喺中國，就係只要揾一個官員嚟到負責啦。咁啊，香港呢啲政府公務員有乜背景啊？有乜黨啊？有乜嗰啲支持啊？咪普通一個公務員鬥份糧喺度呃飯食嘅，係咪先？大家都知嘅呢班友。咁啊，會揾揾翻3-5個出嚟定佢罪，整佢5碌10碌。咁等香港人條氣順翻啲啦，咁啊北京都有所交代啦，話人就係呢幾個官做到咁樣嚇，所以咧就會就搞成咁大鑊啦咁樣。咁啊，我覺得就屋宇署啦，嗱勞工處都有啲人俾人捉出嚟去祭旗嘅，不過可能就冇罰得咁重，因為咧畢竟呢啲屋嘅嗰個監管啊樓宇都唔係佢嘅責任。勞工處啊，即係負責監督啲勞工嘅啫，即係可能你話有冇啲人食煙啊，即係勞工嗰啲權益嗰啲。咁啊，另一個部門咧，我覺得就係消防處啦。咁啊，其實消防處咧就我覺得分兩個部分啦。嗱，喺前線工作嘅消防員咧，大家都知佢哋好辛苦，即係都係好勇敢，即係真係做嘢嘅，係咪先？佢哋即係衝入個火場去到救人，我哋大家都見到嘅。咁但係另一批嗰啲消防員咧，就我哋做官嘅，負責監督嘅，監管人哋法例嗰啲嘅。咁呢班友有冇做嘢咧？係咪先？嗱，呢個就真係要查過先知啦。不過咧，其實我哋從呢一個結果去睇啦。當然佢哋冇做到嘢啦，喺呢一方面嚇，我唔係講緊話衝入火場救人，我哋冇做嘢。我講就係監督呢一啲乜消防嗰啲咁嘅嗰啲滅火有冇用啊，或者嗰啲有冇仲可唔可以點得着個火，滅火筒用唔用得？呢個層面或者警鐘響唔響？呢個層面嘅監督的確係冇做到位嘅。咁可能都會揾1-2件嗰啲低級嘅啊，揾啲幫辦仔啊出嚟斬下頭咁樣咯，嚟到向大家公眾交代咯。咁咧，但係嗱，好似睇翻咧就，如果你話講到呢個宏福苑嘅呢啲咁嘅業主立案法團啦，嗱呢啲咧都走唔甩噶啦，前任同現任嘅咧，全部通通落去10碌8碌啊，10年8年咁樣去判重監。仲有呢一啲咁樣嘅嗰啲承辦商就唔使講啦，抄佢家，全部通通判佢10年20年，呢個就肯定噶啦嚇，呢啲人走唔甩噶啦。咁其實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我覺得呢件事就係咁樣就會定咗落嚟㗎啦，起碼俾香港嘅人有個交代，真係一石二鳥咯。嗱，當然啦，嗱，好似中國做嘢嘅政府做嘢就唔需要考慮民眾嘅感受嘅。不過咧，呢個時候有陣時佢可以考慮下你，只要呢個做呢件事咧無傷大雅，對佢政權冇乜特別嘅影響，佢就做，即係好似呢一啲咁樣，拎翻一啲中低級嘅官員炒佢1-2個，判佢幾年監咁樣。然後大家民眾就定咗個心對政府嘅嗰個威望又復翻嚟喎。咁啊佢不妨一做啊，即係好似大陸咁樣啫嘛，好多各縣各市一有啲咩天災大禍，先將嗰個市嘅書記先炒咗佢先，唔好理咁多。第二時佢再復出嚟一回事，但係起碼呢一下咧，佢俾啲人就唔好出聲先啦，即係你班人市民嗰啲就冇得好講啦，即係起碼我炒咗最高油先落咗嚟唔使講，你班人唔好衝出嚟先。
嗱，呢下共產黨即係嗰隻個管治手法咧，某程度上咧真係有效率過香港好多噶。你喺我呢啲出咗事，即係仲出嚟喺度講一大堆嘢，越講就越衰，係嘛？大學先將個頭炒咗先，未來一定有機會復出嘅嗰啲官員，但係起碼就沉潛咗3-4年低，即係得翻3-5年噶啦。咁啊，你唔好彩啦，只係咁講就喺官場嗰度。除咗話官運亨通啊，要有人脈之外，有陣時都要講啲運氣嘅。啱啱係大學官場，佢啱啱撞正你呢個市，就係呢棟樓喺度着晒火，死咁多人，咪就係你，咪計喺你個頭嗰度，你唔好彩咯。咁啊，實有啲人好好彩咁啊嚇，乜事都冇，順風順水咁啊，升到上去大官，咁啊係咁噶啦呢個世界。咁啊，我覺得呢件事之後結束咗之後咧，反而香港未來係點算咧？即係到處都係呢啲咁嘅大生意，講親都億億聲。咁你以後點樣處理啊？嗱，最緊要就係以後呢啲咪業主立案法團，我上一集都有講過啦。其實你點樣去控制佢咧？呢啲咪成日立案法團，一棟大廈一個團係有，一定就有人想揾銀噶啦。其實喺某程度上，如果你話政府監督不力嘅話，喺呢個層面咧都好難監督喎，因為人心難測啊嘛。你每棟大廈都有班友喺度偷，即係喺度搶錢啊，喺度想搞啲咁嘅嘢。咁當然啦，另一個層面你話啲警鐘響唔響啊？啲防火材料用得好唔好？呢個就一定要監管得好啦。但係呢啲就可以做得到啦。但係你話講到呢一啲咁嘅業主立案法團同出邊勾結喺度啲錢碌嚟碌去咁嗰啲，我諗政府真係你好難話怪政府做唔做得到。最緊要就係本身我哋香港人自己唔爭氣嘛，係都要搞呢劑咁嘅嘢。如果你睇翻喺外國嘅話，入邊又話咁誇張啦，即係你睇一睇英國同埋呢啲加拿大呢一類型嘅國家，同香港制度差唔多英聯邦啊，佢哋都有大廈都有收入管理費，分別係在於就係話喺外國咧，喺加拿大、英國咧，佢管理費收得比較高啲嘅，因為佢預留一個緊急費用咧去作為呢個大樓嘅一個裝修嘅用途。咁啊咁所以就係話喺緊急情況，佢啲錢可以用一用，就唔使下下都同你啲業主嗰度攞咁多。咁但係最主要就係話，其實當佢哋維修嗰陣咧，佢哋維修嘅費用都係好貴嘅。不過咧就唔會話好似香港搞到呢啲咁嘅業主立案法團裏面啲，即係由呢度裡面通外面嗰啲錢碌嚟碌去，咁啊呢個分啲，嗰啲分啲，同埋就唔會搞到嗰啲咁嘅億億聲嗰啲咁誇張嘅數字啊。最緊要就係話，第二個層面就係話喺外國呢一啲屋，佢真係做嗰陣咧。即係貪還貪啦，即係翻基本面啲安全嘅措施佢都做得足嘅，即係話啲材料嘅使用啊，成個流程啊點樣做，就唔好似香港做得咁樣，班友為咗搲銀嚇，就乜都唔理，就自己就去著到肥到乜都着唔落咁就算數啦。咁啊話知你啲人係死啊算數，死咗幾百人金錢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就係話呢件事結束咗之後咧，究竟香港以後點樣去管理呢一種咁樣嘅業主立案法團咧？呢個就係真係一個最大嘅，反而係一個最大最頭痛嘅問題咯。好，今日我哋就講到呢度先，下次見。